我聽唔到啊！咩話？好舒服啊！有垃圾，我係英雄，清理英雄，安全英雄。阿鐵，叫佢唔好再喐啦。好啦，大麥可唔可以？叫佢離開我個背脊啊！咩話？喂，大麥，我聽唔到啊！我見到火燭㗎。火燭！就喺陽光海灣啊！火燭啊！火燭啊！搵烈焰啦！烈焰！有棟建築着緊火啊！消防警報！烈焰要去拯救個市啊！快啲幫我裝翻啲轆！咦，我啲轆喺邊啊？啱仲喺度噶。而家應該點做啊？我唔知啊，冇時間啦，火勢會好快蔓延噶。我可以用消防喉駁住街喉，然後就咁行唔通噶，卡卡，你唔夠高，根本救唔到啲火。簡直係一場災難啊！睇住，我可以救到火噶。睇下，可以用吊臂拎住消防喉，好似你嘅雲梯咁。可以，但係我好擔心。信我哋啦，烈焰！我哋做到㗎。好啦，我會用通訊器同你哋聯絡噶。要小心啊！仲有記住，你哋係團隊啊！附近有冇見到街喉啊？見到啊！好啊，駁落消防喉。對唔住啊，佩奇以為啲窿係垃圾啊！我只係想做一個安全英雄啫。冇事喎，小朋友，有兩個英雄幫緊我手，瞄住火頭嘅底部射水。收到。你架車喺入邊啊！間屋就嚟冧啦！唔會冧嘅，我會撐住，唔係，我哋會撐住佢，同心協力啦！收到啦，兄弟！快啲出嚟啊！撤退啦！係烈焰啊！做英雄係咩感覺啊？你哋可以話我知啊！哇！真係做得好好啊！好嘢啊！大麥小麥，時刻做好準備，我做唔到，但係佢哋做到。好啦，快啲起埋間消防局啦！好，做得好啊！超級工程車隊，冇理我完成唔到嘅，大麥。多謝啊，兄弟，我哋係完美團隊。我有樣嘢要送俾兩位特別嘅消防員。哇！係英勇勳章。貼喺我度，貼喺我度。唔好我度，我英勇過你好多啊！佢哋又嚟啦！梗係唔係啦，我係最英勇嘅。唔係，我先係最英勇。唔係咯，我英勇過你